好，大家好啊！我係世紀21地產 Leo 啊。今日我哋睇嘅就係馬鞍山曉峰灣畔2房1廳嘅單位。好，咁大家入嚟望一望啦。我嘅右手邊就係廚房啦。原業主已經將所有嘅櫥櫃、水喉都換過晒嘅。咁之後我哋出翻嚟啦，你哋都見到啦。飯廳同埋客廳，好，進入嚟最重要就係個海景啦，就係一座單邊啦，望翻吐露港嘅海景咧。曉峰灣畔最特別嘅特色就係落地大玻璃啦。好，咁大家睇完啦，之後我哋入走廊啦。我嘅左手邊啦，就係客房啦，都望到海景嘅。好，同埋客房啦，佢放到4尺床嘅，比其他私人樓仲要大間啲嘅。之後我哋右手邊就係廁所啦，業主都係全部做過晒嘅，唔係原裝啦。仲要啦，佢將個浴缸改咗企缸。好啦，之後我哋入到最後一間房啦，就係主人房啦。曉峰灣畔嘅主人房特色就係有對流窗效果啦。呢個方向就向翻南啦，另外個方向就向翻西南啦。都係望到海嘅，係啦，最重要嘅面積啦。如果用埋上窗台嘅話咧，就到 king size 嘅床，仲要有位擺埋衣櫃。點解要介紹個盤咧？因為最近你哋都知道租金升咗啦，唔好睇佢房貼樓，其實都租到17,000至18,000，再加上管理費3蚊嘅啫。所以回報比其他私人樓高嘅，同埋6分鐘可以落到地鐵站啦，樓下就有巴士站出去觀塘、旺角、荃灣同埋大學站嘅，所以佢係77區咧最方便就係佢噶啦，同埋車位都好足夠。嗱，有興趣嘅話記得 call 我喎，我電話就係63050330，WhatsApp 都可以㗎。